各位大家好，又係我 MDMA 啊！大家而家睇到呢個截圖，見到喺左上角嗰個圈仔，就係邵子峰嘅 YouTube 頻道。佢嚟我哋呢個細台度留言，叫我話加油，講嘢節奏再快啲就好啲啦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終於識得揾，跟住我回覆佢就係你終於識得揾人呢。你老味成日留言封鎖我，佢個頻道我去留言都係封鎖我嘅。今日打算去稅務局告發你賣揈頭丸賺錢冇報稅。跟住我諗下再同佢講，我梗係唔會報警啦，你估我傻嘅？跟住諗下之後又再同佢講，係咪覺得有啲窮途末路嘅感覺啊？多行不義必自斃，你明白呢個道理嗎？而家邵子峰俾紙上流年追擊，已經出咗第4條片，佢自己都心慌慌，唔知道究竟警察會唔會真係揾佢。不過我可以同你講，我要送俾你有一套電視劇叫《花好月圓》，裏邊李司棋講過嘅2句説話。佢兩個喺車嗰度，你本來聽唔到佢哋講嘢嘅，咁巧你又識順嘅，又會有咁多咁巧嘅？你呢個問題應該問個天，唔係問我，或者2句説話可以形容晒：多行夜路必遇鬼，多行不義必自斃。媽媽，做咩喊啊？我喊啊！做咩啊？姨媽，你同我主持公道啊！佢哋而家個個信晒，我阻住表哥翻嚟送你中我。你唔使咁激動，過嚟慢慢講俾我聽。哦。就係因為我自細睇到你大，至會相信你會做出啲咁嘅嘢。你個人的而且確喺我床邊講嘢，你唔係喊，唔係擔心我，你係逼阿梅唔好打電話俾阿祖，叫佢翻嚟送終。媽媽，我已經説埋入去啊！媽媽，我真係太過自私。邵子峰，多行夜路必遇鬼，多行不義必自斃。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。若然不報，時辰未到。你而家只不過係時辰未到，時辰到嘅時候，你除咗得到 cancer， 你仲會官司纏身。你同有勢力支持你嘅人講，叫佢都唔好得戚，佢亦都害死個人命。你知我講邊個？都係嗰句。多行夜路必遇鬼，多行不義必自斃。呢個天雖然話暫時未有眼，好多人做盡壞事，令到香港變壞，但係呢啲人將來總會得到佢哋應有嘅懲罰。你信呢個世界冇報應咩？可以任你為所欲為咩？邵子峰，睜開眼吧，小心看吧。多謝各位。